Hello，大家好。今次我哋咧就最主要去研究下美國嘅樓市啦。但喺我哋睇我哋最新出嗰一份數據之前咧，我哋首先去幻想一樣嘢先。咁你咧就做咗好耐嘢，咁你終於儲到份首期啦。咁你咧就諗住去買樓，但係當你買樓嗰陣時，你出咗個價，有其他10個人都係出緊同樣嘅價錢，而其中有幾個直頭可以用現金一筆過俾晒添，所以你咧就未必會買到層樓啦。而家美國嘅情況就係咁啦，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令到我哋租金上升嘅原因啦。但係點解會係咁嘅咧？就當然係因為房屋供應嘅問題啦。咁我哋而家美國人最中意買嘅樓咧，就係我哋嘅獨立屋嚟㗎。咁獨立屋嘅供應咧就非常之短缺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因為大部分嘅人咧都係樓換樓，本身已經有樓嘅人士，佢哋先至走去買樓嘅啫。咁就導致我哋而家市面上供應咧就唔係好多，因為你只係樓換樓啫嘛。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而家點解我哋會見到個按揭嗰度咧就比較少人去做嘅咧？就首先第一樣嘢，啲人就會選擇去用現金買樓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而家嘅按揭嘅利息係非常之高啊，所以佢哋而家就唔太願意去做呢個按揭嘅。而獨立屋嘅價錢嘅中位數亦都上升咗唔少㗎，我哋升咗超過40%㗎。但係其實供應商咧已經不停咁樣去起緊新樓㗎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呢一個位啦。咁你有興趣咧就自己去睇下啦。咁而家咧就會起咗好多好多嘅獨立屋啦，因為我哋已經見到連續4個月個建築許可嘅數量係上升㗎啦。咁直至去到5月份啦，我哋係接近有90萬個單位供應㗎。因為我哋而家咧就算加息係咁犀利都好，通脹係咁犀利都好，我哋個樓市係冇減弱過㗎。我哋可以睇到我哋最新嘅數據，即係我哋見到嘅呢一個位。咁我哋咧就可以見到喺我哋上個月啦，我哋新屋銷售咧係升咗好多好多㗎。我哋按月比係升咗接近呢一個13%㗎。所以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強勁嘅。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可以睇得出美國而家房地產市場依然都係非常之強勁㗎啦。但係我哋而家咧仲面對咗幾個挑戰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而家見到新屋銷售係升咗咁多都好咧，其實個供應依然都係短缺㗎，樓價依然都係高企㗎，同埋負擔能力咧亦都係冇改善過㗎。啲買唔起樓嘅人就會繼續去租樓，令到租金唔會跌翻落去。但係仲有第二樣嘢㗎，就係我哋呢一樣嘢究竟會幾時逆轉呢？你會見到我哋其實連續3個月已經係正數嚟㗎啦。咁其實根據摩根士丹利去估計咧，我哋有機會會喺我哋嘅8月份或者9月份嗰陣時咧，就會見到一個負數嘅非農業就業職位數據啦，即係代表我哋啲人開始冇嘢做。如果我哋見到冇嘢做嘅話，咁我哋會幾時會見到樓市有機會出事嘅呢？就會係大約我哋1個月至到3個月之後，即係我哋而家係有機會喺9月去到12月咧，就會見到我哋嘅新屋銷售有機會明顯咁樣下跌啦。但係呢一樣嘢咧，就睇下你信唔信我哋個非農業就業職位數據係會跌翻落去啦。但係呢一個新屋銷售嘅數據話俾聯儲局聽一樣嘢，就係你係需要去加息㗎。因為而家成個勞動人口市場依然都係非常之強勁，通脹非常之強勁，啲人亦都係俾得起錢㗎。但係之前摩根大通亦都估計過，佢哋10月份咧就會用晒啲錢㗎啦。所以我哋就睇下究竟到時我哋個樓市咯，又或者我哋成個嘅宏觀經濟會唔會即刻變差啦？因為 AI 嘅熱潮咧，我哋依然都係唔知道可以維持到幾耐㗎。不過 anyway 啦，咁呢條片暫時去到呢一度啦，呢全部都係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啦，唔係任何投資建議，千祈唔好盡信啦。如果你中意嘅話就 like，唔中意嘅話希望你可以喺樓下度留言話翻俾我聽有咩錯咯。但無論點樣都好，記得 subscribe 同埋加入我哋 Discord channel 啦。拜拜啦！